今日整呢個香煎龍脷柳。龍脷柳溶雪後，我哋揾廚房紙抹乾個身，用手揸乾龍脷柳嗰啲水分。呢啲就係已經揸乾咗水分嘅龍脷柳啦。龍脷柳揸乾之後，我哋揾刀切適合嘅大小，將啲魚放喺碟上邊，跟住落少許嘅胡椒粉、2茶匙嘅鹽，將佢撈勻，醃大約15分鐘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預備一個保鮮袋，將醃好嘅魚肉放入去，再放入雞蛋黃，跟住將雞蛋黃同埋魚肉撈勻，等到啲魚肉黐滿晒雞蛋黃啦，再加入3茶匙嘅生粉。將佢同啲龍脷柳同埋雞蛋撈勻，轉眼間啲龍脷柳已經鋪滿晒生粉啦。咁我哋就預備一個平底鑊，加入約莫2湯匙嘅油，用個手測試啲油溫，睇下夠唔夠熱。個鑊熱咗啦，咁我哋就放啲蛋白落去煎，好快啲蛋白已經煎熟咗啦，咁我哋就滗起佢，再放入龍脷柳，用筷子喺保鮮袋度夾出啲魚柳，逐塊咁放落去，唔好心急，開大火，龍脷柳大約煎咗5分鐘。咁我哋就反轉再煎另外一邊，又過多5分鐘啦。咁我哋又反轉再煎另外一邊，轉眼間2邊都煎到金黃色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夾起佢啦。由於啲魚柳實在太多啦，咁我哋分開2次嚟煎，逐塊咁放入去。好快啲魚已經放晒落去個平底鑊度啦。咁我哋加多少少油，再重複頭先嘅步驟，咁樣就完成咗呢個香煎龍脷柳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我仲有大量嘅煮餸影片，可以登入下邊 info box 參觀。